碎咗之後就諗下，咦啲紙可以點樣做呢？就慢慢去做一個 research 去 study， 就用咗一本雜誌做咗第一條我可以着得嘅裙啦。我織嘢其實好細個就開始識織冷嘅，咁我啲細佬妹佢哋去外國讀書啊，咁我都會織冷衫、織頸巾俾佢哋咯。其實織紙同埋織冷有好大嘅唔同咧，織冷你係一條，織紙你係好多條，所以個時間要用好耐。咁 knitting 嘅 project 咧就係由10年前，大概2003年開始有呢個 idea。咁當時我係做緊會計啦，咁間公司咧就要搬去大陸，我就幫佢碎一啲confidential 嘅 document。咁碎咗之後就諗下，咦啲紙可以點樣做呢？就慢慢去做一個 research 去 study， 就用咗一本雜誌做咗第一條我可以着得嘅裙啦。咁今次6月份就喺香港度做呢個 performance， 將自己咧包密晒，用咗一啲旅遊嘅地圖編織而成嗰個雕塑。中環佢哋會過嚟影相，但係好少人會問你問題。但係你反而去到街市咧，咁啲老人家會問你：哎呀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乜嘢係行為藝術啊？你想表達啲乜嘢啊？其實喺呢個 body container 嗰個 performance 喺度探討緊人與人之間個關係係點啊？因為每個人都好似生活喺自己個世界入邊，我哋係咪真係每個人都係咁孤獨？好似好難再好似以前咁可以坐低一齊去傾偈啊，去溝通啊，或者去做你想做嘅嘢。再近期嘅作品喺 Artistry 個 literature 入邊，我哋有一件好大嘅作品咧，15米嘅作品叫做編織對話。咁入邊有嚟自世界各地嘅人，我曾經去過佢哋國家度展覽啊。咁佢哋認識咗我嘅作品，我都會再邀請翻佢哋去參與個 project， 去織翻佢哋自己嘅一本書啦。咁佢哋會 share 本書嘅故事同埋佢哋嘅故事。而家終於逢埋一齊，佢哋可以坐低喺度一齊傾偈咯。所以真係可以 link up 到互相唔識嘅人，佢透過我呢個 project，而佢哋可以互相去認識咯。而家。